扶贫致富在2011年4月至7月举行了一系列有关贫穷问题的研讨会 ，RTV 就呢个议题制作了一共8集的专辑，并请嚟来自各界界别的嘉宾就呢个问题进行深入讨论。有兴趣的朋友请留意 RTV 的网上更新。好，嚟到今个礼拜瞻前顾后，今日咧就得我 Leslie 一个，咁啊 Jackie 咧因为啲公务繁忙啊嘛。去了第二度，咁啊，等翻我今日一個主持。嗱，今日到底有啲咩事咧要講？嗱，上個禮拜其實大家可能睇報紙都知道，政府拋咗一個新嘅方案，關於尖沙咀碼頭嘅巴士總站嗰個廣場嘅計劃咧。咁政府就大幅縮減咗嗰個廣場面積啦，就叫做佢話咁啊由 100% 係要做曬廣場，拆咗巴士站，變成佢要 60%， 咁啊俾翻 40% 嘅地方啊，俾翻呢個巴士用站的出租的用途啦，咁但係另一樣嘢個問題就係在於 40% 夠唔夠咧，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後面佢排車嗰個位置其實係咪真係好足夠咧？因為如果啲人落咗車喺文化中心咁後喎，差唔多擺到最遠嗰架，要行到去碼頭都成200多米，咁我哋其實都覺得仲有啲問題需要同政府嗰邊再商討，但係政府咧就比較急啲。咁就走去咧，旅遊事務處咧，啱啱呢個禮拜四就攞咗上油尖旺區議會，咁就去討論。咁啊，大件事最大件事就係話，佢上去嘅時候淨係講緊佢嘅改路工程，但佢明明係連埋天星嘅計劃去做。雖然天星嘅計劃其實可以分開嘅兩件事嚟睇嘅，咁但係天星碼頭復修嗰個計劃，咁但係問題就係、是、好啦，發生到嘅事就係、是、天星碼頭嗰個方案原來都未上區議會。咁有啲區議員所以就覺得有啲質疑，喂政府你使唔使急到咁啊？咁但係好唔好彩地嘅，成個區議會入面咧，大家咧20個人得4個係投咗反對票，即係要求政府再俾多啲資料先至好上嚟要求議員表決啦，因為資料唔齊全。咁但係結果都係俾佢咁樣過咗，叫做區議會贊成。但記住，這個贊成不是20票全部贊成，只是16票贊成，4票反對。那些說現在可以什麼平衡什麼什麼，有些什麼議員，大家想看看他什麼嘴臉，可能聽錄音呢就不過癮的。我們那天呢就派了人上去呢，就整個過程錄了整個鐘頭討論這件事的時候，那我們一會兒就會跟著接下來就整條片給大家逐本播放。留意住，我哋係會分曬咧，邊啲係政府官員，官員嗰啲係打咗藍色字嘅個名，紅色字就係後來投咗贊成政府支持呢個方案嘅議員。咁綠色嘅咧就係話反對嘅，因為要求佢哋其實都係再俾多啲資料或者即係咁嘅情況嘅。咁大家就可以記住啦，7月嘅時唔係嚟緊11月嘅選舉嘅時候咧，就按圖索引。咁仲有一樣嘢，記住7/1。嚟緊呢個禮拜五嚟緊啦，記住上街，尖馬之星會繼續同大家喺7/1嘅街上面再一齊去做一個遊行嘅活動。亦都最重要，其實你哋遊行到埋嚟嘅時候咧，我哋會今年有繼續係有一個街站嘅。咁、那個街站咧將會咧設置喺呢個軒尼斯道444到448號，亦即係邊度咧？鵝頸橋之前嗰個位置，即係過咗民間電台通常擺咧，南洋商業銀行咧，德隆街過咗嗰度之後咧，我哋就喺堅拿道嗰個東嗰個位嘅。咁今年我哋會賣一套 mousepad 咧，就係一套兩款，呢個以巴士站造型作為一個圖案嘅一個 mousepad， 咁啊一套咧。兩款咧就30元先啦，暫定有。咁啊，希望到時7/1，我哋喺7/1嘅路上，爭取民主嘅路上，爭取保育嘅路上，再見到大家。到時見，依家去片。即將咧係進入2007區議會第71號嘅文件，喺尖沙咀發展露天廣場計劃嘅未來路向。咁咧喺度咧就向各位旁聽人士咧係作出呼籲，咁啊希望咧我哋喺會議進行期間咧，大家咧都能夠咧係盡量不要咧係打擾到我哋個會議進行，咁啊希望大家合作。喺度咧，我係介紹翻今次呢個議程嚟到同我哋。介紹的包括了有旅遊事務署旅遊事務助理經理嚴志芬女士、運輸署首席運輸主任蘇陽安先生、
總工程師李偉斌先生、總運輸主任范玉芬先生，以及是路政署區域工程師盧文健先生，來到區議會是就著在尖沙咀發展露天廣場計劃的未來路向這個議程是向我們作出簡介的。咁首先我們有請阿葉太是作出介紹。多謝主席，或者我在這裡簡單介紹一下我們提交的文件。大家都對這個計劃一直都很熟悉的了。政府呢這個計劃一直都是希望將現在尖沙咀天星碼頭對出的巴士總站發展成為一個露天廣場，希望呢就將那個地方呢就為香港的居民和旅客呢提供一個消閒和休憩的空間。就著這個計劃呢，其實我們政府呢當局一直都有諮詢區議會的意見，就第一部分的計劃是主要呢就是興建這個尖東的摩地道的交匯處。這一 part 呢就已經在2007年呢就完成了的了。我們第二部分的計劃呢就是在這個梳士巴利道對出文化中心對出那個地方呢就興建一個迴旋處，以方便呢現在使用這個尖沙咀碼頭的巴士總站大部分的巴士線呢將來是可以回到天星碼頭的。我們就著這個迴轉處呢，我們都分別呢就在2009年和2010年呢就進行了刊憲的。在刊憲期間呢，我們都亦都是諮詢過區議會的。或者大家都記得啦，就連在區議會的交委會那裡呢，大家呢亦都表達過意見啦。亦都就著迴轉處之下的交通計劃呢，交通運輸方面的安排、巴士線的安排，都有一些的關注。我們也有問過其他區的區議會，都有個別的區議會的交運會都有類似的關注。與此同時，在刊憲期間呢，也都收到有些組織啊，同埋有些公眾人士呢，都就著這個的迴轉處的刊憲呢，都有一些的表達了一些的關注啦，都是除了是交通運輸方面呢，都有講到一些對於這個碼頭巴士總站的一些集體回憶，即是認為這個碼頭呢是一個很重要的交通運輸交匯點，這個的集體回憶呢都希望得到保存這樣。我們考慮到大家的意見啦，亦都考慮到公眾人士一些組織給我們的意見啦，我們呢就都檢討了這個發展計劃的方向的。在現在我們最新的建議啦，在文件裡面啦，我們都有交代，就是說呢我們是希望呢就將現在刊憲的迴轉處的設計呢是重新再去即有些修訂的。就最主要的修訂呢就是將這個迴轉處是擴大的，個面積擴大。擴大的目的呢就是希望呢現在的15條巴士線是途經這個或者以這個巴士這個尖沙咀碼頭巴士總站途經或者以這裡為總站的15條巴士線呢就全部都可以回去尖沙咀碼頭這一帶的。至於那個詳細的安排、交通安排和個設計呢，一陣間我會請運輸署李先生就會再同大家作詳細的交代。由於呢我們要需要呢、就是、擴大這個迴轉處，露天廣場那個的面積呢也都因此呢就小了 40%。 在這個檢討期間呢，我們也都知道呢這個天星小輪有限公司呢就住他們的天星碼頭呢都希望政府呢是有一些的擴建和活化碼頭的計劃，希望呢就目的呢都是提供多一些商鋪啦、餐廳啦，和一些公共的空間呢是給市民呢去到這個碼頭那裡呢可以欣賞我們的維港的景色。其實也都呢知道呢這個天星小輪有限公司呢就將這個的計劃呢他們的建議呢就亦都在5月31日呢就交了去海濱事務委員會討論，亦都知道呢
大致上咧都係即係委員會咧都係歡迎呢個嘅建議嘅。咁我哋都係即係睇到有呢件呢個天星碼頭嘅計劃嘅時候咧，我哋都覺得呢個係一個嘅契機咧，去重新去再睇翻我哋嗰個露天廣場嗰個嘅設計同埋個主題。咁喺呢方面咧，我哋咧就而家咧所喺文件裏面推出一個新嘅概念、新嘅方向、新嘅建議咧，就係、希望咧採用一個新嘅設計概念。咁、設計概念係點咧？就將個露天嘅廣場同埋天星碼頭兩個嘅項目咧係融合埋一齊做，咁令到整個碼頭同埋對開嗰個巴士總站嗰個地帶咧，就可以成為一個新嘅旅遊匯點同埋一個地標。咁我哋都考慮到咧，有啲市民俾我哋意見啦，有啲組織俾我哋意見咧，就希望保留翻嗰個巴士總站嘅地方咧，就有一啲嘅集體回憶，係一個交通交匯處，因為嗰度都百幾年歷史，係做一個交通交匯處。咁我哋都因此咧，我哋都將個主題咧，即係發展呢、這個新嘅匯點咧，個主題咧，我哋希望咧都係以咧展示翻呢一個交通交匯點個歷史演變嗰個嘅為主題嚇。咁希望咧市民啦同埋旅客去到呢個地方嘅時候咧，就可以咧真係懷念翻昔日咧呢一個地方作為一個交通交匯點嘅一個風貌。咁我哋而家亦都積極係研究緊咧，就係喺嗰度咧，可能係會睇下可唔可以擺到一架退咗役嘅火車啦。咁個火車咧，我哋睇到嘅都有成90年歷史噶啦。咁亦都希望咧，睇下可唔可以咧擺到一架古董嘅巴士，個巴士都有60年嘅歷史嘅。咁而家都係喺呢方面做緊研究嚇。咁總括嚟講咧，就係希望呢個新嘅概念咧，使到我哋咧可以第一就保留到呢一個地段作為公共交通交匯處嘅功能，因為個巴士站係留翻喺度啦。咁亦都希望咧保留到大家嘅集體回憶，因為我哋嗰個新嘅主題係以呢、這、一個即係做一個主題啦。咁亦都希望咧回應到議員啦同埋公眾人士咧對於呢、這、一個尖沙咀碼頭做一個交通交匯處，同埋做有一個交通個需要嗰、那個運輸需要嗰個嘅訴求。咁我哋認為呢一個咧都是一個共贏嘅方案嚟。咁如果呢個新嘅方案咧得到各界嘅支持，咁我哋咧就會希望咧喺嚟緊咧稍後9月到咧，我哋就會進行再重新嘅刊憲，就住呢個新嘅回轉處再刊憲啦。咁然後咧，亦都會咧積極咁樣咧，就住我哋新嗰個嘅碼頭同埋呢個巴士站嘅地方嗰個設計咧，我哋會做一個技術可行性嘅研究，咁睇一睇咧係咪真係可以推行到呢一個計劃。咁我哋遲啲有具體啲嘅方案嘅時候咧，我哋都會翻嚟區議會咧向大家諮詢嘅。咁以下落嚟嘅時間咧，我就希望運輸署嘅李生同大家講解一下新嗰個嘅交嗰、那個嘅回轉處嘅設計同埋個運輸安排。唔該曬，主席各位議員，就文件對面咧就有都羅列咗咧，就係、是、我哋最新嗰個回回轉處嘅修訂方案。咁咧，我就用以下幾張投影片咧，向大家解釋一下。咁就而家見到咧，喺熒幕上邊咧，呢、這個就係我哋最新嘅新天星碼頭公共交匯處嘅方案嘅圖則。咁咧就呢、這個圖咧就已經係展示咗咧佢有關嘅佈局。自從咧2010年十月刊憲之後咧，我哋亦都收到咧好多公眾嘅意見啦，同埋亦都係喺交通會方面咧，亦都收到一啲建議。考慮過各方面嘅意見啦，同埋提議之後咧，我哋就作出一個修訂，同埋咧改善呢一個回轉處嗰個設計嘅安排。嗰、那個目的咧就係、是、希望咧就將原本15條巴士線咧完全融合翻咧喺尖沙咀碼頭附近可以運作。咁另外咧，我哋都係趁呢個機會咧，擴大咗呢個回轉處嗰個面積咧，就可以咧就優化咗佢嘅設計，同埋咧就對嗰個回轉處裏面嘅通達性咧就有所提高咁樣。
咁咧就呢度簡單講咧，就係嗰個回轉處裏面嗰個情況咧，嗰個安排巴士站位咧就而家咧係有15個啦，同而家嗰個現有嗰、那個交匯處咧就係、是、嗰個數目咧一樣嘅。咁另外咧，的士上下位咧，亦都係同我哋上次嗰個修訂咧，即係80米長咧，可以容許16部咧的士嘅停泊咧，嘅情況亦都係一樣㗎。咁我哋都會有一個咧，就係、是、新置嘅上即係、就是、一個落客點咁樣。咁另外咧，就文化中心咧，就我哋都留意到咧，佢有啲服務嘅車輛咧，就需要咧進出就做一啲支援嘅。咁我哋咧都喺呢個會展處度咧，都會俾佢咧就作使用嘅。咁就簡單講翻咧，就係嗰個巴士線嘅安排嗰度咧，就係而家喺現場咧，就嗰個巴士嘅安排咧係11條以天星碼頭咧交匯處做總站嘅巴士站啦。咁另外咧就有4條咧係作中途站嘅情況。咁咧而家新嘅方案咧，我哋係完全咧係照顧到呢個需要咧，係維持翻喺嗰個地方尖沙咀碼頭前面嗰個情況嘅。咁呢一張咧就係、是、即係只不過展示俾大家睇咧，就係、是、之前已經刊憲嗰個方案。咁大家睇到咧，而家我哋嗰個地方咧係比咧原本嗰、那個即係新嗰個方案比而家我哋喺熒幕見到這個呢個咧係大咗啲。佢咧其實咧就佔用咗原本呢、這個露天廣場一部分嘅面積嘅。咁於是咧就嗰啲巴士站嗰個安排咧就可以比較即係鬆動一啲，同埋咧嗰個通道咧就變咗而家嘅通達性咧係好大嘅提高啦。咁作兩個方案嘅簡單比較咧，我就攞咗啲重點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咁咧就佢而家咧就嗰、那個相對嗰個天星碼頭巴士服務方面咧，就喺罕見嗰、那個。嗰、那個方案度嚟講咧，有啲巴士線咧要搬去尖東嗰個總站，我哋度嘅總站嘅。咁新嘅方案裏面咧就冇需要咁樣做，可以維持翻喺天星碼頭嗰個附近。咁另外咧就對於廣場嗰個影響咧，就大家睇得好清晰咧，就係、是、已經刊憲嗰個方案咧就唔影響原有嗰個地用地嘅。咁但係咧新嗰個方案咧，因為要佔用多啲地方咧，就大概影響咗40%嘅面積咧，就有啲影響。咁另外咧就有關嗰個通達性方面咧，就我哋而家個分析咧，就係俾呢個已經可以嘅方案嚟睇咧。最新嘅方案咧，佢嗰啲巴士埋站嘅時候咧，就剩翻個剩餘通道咧，大家留意佢剩餘其他車輛可以通過嘅通道咧，就由原本係4.2米去到多過7.5米。咁呢個咧7.5米其實係超過2條行車線，俾另外兩架巴士咧係鬆容咁樣咧平排。咁樣駛過，咁呢個係一個好充裕嘅一個情況嚟嘅。咁另外的士上落客點同埋文化中心前面嗰個行人路嘅寬度咧係冇變動嘅，即係維持翻一致咁樣啦。咁下落嚟咧，我就想同大家咧再分享一下咧，就係、是、有關啲數據啦。因為咧大家都關心咧，就係呢個新嘅方案之後對於周邊環境嘅交通嘅情況會有啲乜嘢嘅影響咁樣。其實咧就我哋嘅分析咧就係而家咧喺附近的有關路口咧，嗰、那個剩餘嘅個剩餘嗰個容量咧，就個情況就會咁樣。咁咧就喺蘇黎士巴利道咧，廣東道嗰個路口嚟計咧，就喺下午繁忙時間咧，就佢比較喺最新方案你睇咧，佢最關鍵嗰個情況咧就係仲有88%。咁咧就相對於咧現時咧就嚟講咧係有啲即係嚟講咧就佢194減到86%。咁另外第二個咧就係蘇黎士巴利道九龍公園徑嗰個路口咧，就嗰個繁忙時間嚟講咧，佢嗰個剩餘嗰個容量喺最新方案咧會係40%。咁最後咧就係蘇黎士巴利道引道比較離開得比較遠，影響都冇乜大。於是咧其實冇一變嘅，同舊陣時嗰個方案咧，即係而家呢個情況咧都係11%咧就係、是、有剩餘容量。咁我想補充咧就係、是、而家呢個剩餘容量咧，我哋覺得咧就係、是、適合嘅，因為咧就佢仍然咧都距離咧就會產生有咩交通擠塞嘅問題咧，仲有一啲空間咁樣。這個咧我哋覺得係完全可以接受。咁下一個
投影片咧，就再同大家解釋一下咧，就係嗰啲車流嘅問題啦。咁就喺蘇黎世巴魯東行咧，港島道至到九龍公園嗰段咧，就大概咧就係每小時嘅車流價次都有1400架。咁就蘇黎世巴魯東行九龍公園徑至到利敦道嗰段咧，就應該係每個小時係2000架次到。咁蘇黎世巴魯西行利敦道至到九龍公園徑嗰段咧係1400。咁港島道咧就嗰、那個情況咧就應該係大概咧係1000車到。咁我哋要分析咧就係、是、即係講俾大家聽就係呢啲咁嘅車流嘅數目咧，相對嚟講咧，只不過係佔佢嗰、那個車道嘅容量一個好細嘅百分比，大概係20-30% 都未到嘅。咁我哋覺得呢個其實唔係一個即係好關鍵嘅數字，主要咧就我哋睇翻咧係頭先我前一張頭片講嗰、那個嗰、那個路口嗰個容量嘅剩餘嗰個數字咧，仍然都係即係可以滿意接受咁樣。咁我而家邊個數字咧？我哋睇翻咧就係、是新個方案咧，其實咧就唔會對周邊嘅交通咧就產生任何影響，同埋咧都唔會出現咧呢個擠塞嘅問題。咁亦都因為咧佢呢個迴轉處咧回應咗新嘅迴轉處嘅設計咧回應咗地區嘅要求啦。除咗15條巴士翻咗之後咧，我哋其實已經好大步咁樣咧，就係優化咗而家呢個交匯處嗰個設計。除咗改善咗行人嗰、那個環境之外咧，就對於嗰個通達性啊，同埋嗰個有效使用公共空間咧，就有一個好顯著嘅增加㗎。咁我希望咧就議員咧可以理解而家咧呢個方案咧已經係即係我哋認為咧係一個最合適同埋妥當嘅一個建議嚟嘅咁樣。好，阿袁生，我介紹到呢度。唔該曬部門就住尖沙咀發展嗰啲廣場嘅計劃未來路向係作出一個介紹。咁有時間咧，我哋係議員嘅提問時間。咁啊，有需要提問嘅議員咧，包括有幾位，包括咗陳偉強、高寶力、林浩洋、侯永昌、孔超華、陳文佑、關秀玲。咁啊，首先係請陳偉強議員。各位主席，我對於新嘅方案始終係有個保留嘅。點解呢？首先我哋喺個社會上其實冇好強烈市民嘅聲音係話需要有一個新嘅廣場，而喺你建議嘅新嘅廣場附近，其實喺呢個文化中心就已經有一個廣場，好容易會令人覺得點解又多一個廣場呢？另外你原先過去應該1-2年前你俾我哋嘅建議方案裏面，即係你個面積更加大咧，唔係好似而家縮到咁細啊！你當其時嘅目的話希望幫助旅遊業發展。而當其時你講到話希望將個廣場可以發展到可以媲美倫敦嘅 Trafalgar Square， 首先我都就算你舊嗰方案我都好有懷疑嘅，其實究竟得唔得我都有個懷疑。但係你去到而家新嘅方案嘅時候，個面積更加細嘅時候，其實更加得唔得咧？我更加有一個懷疑。咁以下去討論嘅就係成本效益嘅問題啦。既然其實市民亦冇咁嘅急切需要，而呢一個廣場咁細起咗之後，係咪真係可以幫到旅遊業發展？其實都有個疑問嘅時候，市民首先會問：何必要浪費咁多嘅公帑，大費周章去建立一個廣場呢？而更加重要嘅就係、是，原本呢個巴士總站就係一個歷史嘅古蹟，有接近100年嘅歷史古蹟，何必為咗個咁細嘅廣場，將一個咁重要嘅歷史古蹟？其實咁大嘅部分剷除咗佢咧，咁所以呢一度我係真係有個保留同埋懷疑嘅。另外，雖然過去嗰1-2年啦，其實都多謝運輸署聽咗好多意見，喺裏面作出咗好多調整。但係事實上，我哋睇到新嘅方案裏面，譬如個的士站喺新嘅方案喺舊有嘅地方已經唔能夠再上客啦，要再上客嘅時候要去到1881。而業界的士行業裏面喺傳媒亦提出咗一個反對，既然係咁嘅時候，何必要花咁多嘅公帑去做咁多嘢，又改動咁多交通，又影響個交通嘅情況呢？所以主席唔好意思，因為我區裏有急事要處理，我要離開。我喺度想表達，如果萬一要表決嘅時候，本人係希望表決係投反對票嘅。多謝主席。你會唔會授權俾邊一位？我授權俾羅永祥博士幫我投呢個反對票嘅，多謝主席。好，咁啊，繼續咧，我哋係議員嘅提問時間，請阿高寶玲議員。
我多謝主席，因為咧係有關尖沙咀碼頭呢、這個廣場咧，即係嘅情況係因應到咧係即係對於我哋市民喺成個公共交通啊，即係嗰一個嘅安排咧，我係一直以嚟咧都係相當關注，亦都強烈表達咧，我係認為應該以方便市民。便民為主嘅，咁所以咧，我係睇到咧，而家呢個方案咧係能夠順應民意咧，即係起碼，因為公共交通工具係目前係我哋市民即係可以提供最平嘅一個即係嘅一個交通嘅一個設施嚟嘅，咁所以咧我係認為即係呢個係能夠咁樣順應民意咧，我係極大歡迎嘅。咁但係咧，我就頭先我係想進一步要查詢嘅咧、就是，就係即係呢度提到嗰個優化方案之中咧，就講嗰個通達性啊。咁你其中介紹到有一個唔知係149又點樣樣即係現有嘅咁啊新方案就88點樣59又到44，即係我唔知道嗰個係改善咗好咗定係唔好咗。因為在我的角度嘅認為咧，如果新的方案應該是對而家個交通擠塞咧係更有利的改善嘅，即係應該係從改善嗰個角度咧嚟到去考慮。咁所以即係我係即係想要解呢樣嘢。第二點咧就係我覺得關於嗰、那個即係廣場嗰個設計，確實咧就呢度咧係亦包括咗我哋有唔少嘅。即係成個巴士總站嘅轉變咧，佢係包括咗我哋有啲嘅歷史嘅文化，我用埋嗰分鐘嚇。咁所以咧就係喺成個廣場嘅設計之中咧，點樣能夠係包括埋呢個環節咧？我認為係應該全面少少去考慮，即係確實啊，你係減少咗嗰個面積之下。點樣先至能夠係可以連五支旗杆啊，連埋即係成個嗰個範圍裏邊嚟去考慮咧？咁即係我係想喺呢、這個即係呢度裏邊咧要考慮嘅。第三點咧，我係覺得應該有個整合啊！即係換句説話咧，就係、是、如果而家係有一個即係咁樣嘅嘅調整嘅時候咧，係對而家。有關喺摩士道嗰一個嘅巴士總站，究竟嗰個用途點樣能夠充分運用咧？我認為部門應該係採取一個咧，就即係比較即係開放嘅態度，係咪除咗係巴士之外，有冇可以考慮到一啲旅遊巴嘅上落點咧？嚟到更有效嘅，使到呢一帶嘅交通可以改善咧？多謝主席。多謝，繼續係林浩洋議員。民意咧喺睇到政府嘅上一次嘅方案啊改變之後嘅同時咧，就有一個好大嘅反彈。咁我相信政府咧係睇到咁大嘅民意嘅反彈啊個聲音嘅時候咧，係一定要作出呢個嘅調節。咁但係咧，我就睇到咧，即係政府你喺上一次我哋一路都喺度討論，係有意主動去提出文件，亦都有政府嘅官員啦、政務處咧提出文件。我哋提出咧就係話，現時呢一個嘅報告同埋咧係巴士嘅總站啦，加埋天星碼頭咧，本身係一個交通交匯處，同埋係一個輸流嘅交通輸流嚟嘅，連接港島啊、九龍。咁呢一個嘅情況底下咧，如果好似上次咁講啦，即係我亦都引入曬手術班啦，係你即係逼市咧，如果係冇咗呢個嘅總站嘅話咧，就逼市天星小輪。就是停航嘅啫，如果你咁就咁，而引致到咧就係你今日咧係提出呢一系列嘅文件咧，就擴大咗啦嚇。咁嗱，我哋就要睇，同埋我哋好細心睇，係咪今日咧能夠即係表決去睇咧？其實我哋又亦都咧喺區內同埋香港社會上面咁多團體咧，係需要深入嘅考慮同埋諮詢啦。咁嗱，喺呢個圖同埋頭先呢個簡介裏邊咧，就的確係擴大咗嚇，同埋咧係本身。你哋意想中嘅呢個廣場嘅面積咧係縮細咗40%，咁但係咧有一樣嘢好難，就係現時嘅
巴士總站呢個面積咧係僅僅夠容納到現時咧咁多條路線嘅需求。呢、這個亦都係香港市民啦、九龍半島嘅居民咧所有嘅交通方面嘅需求。咁我就好懷疑就係話，如果好似你呢個方案，你都係擠翻15個嘅路線喺度啦，呢個係我哋迫切嘅需要啦。咁其實真係得唔得㗎？我想問，即係運輸署嘅專業嘅意見就係話，你計曬出嚟咧，有剩剩餘嘅容量。但係咧，我而家係睇嘅時候咧，我就好唔想就係話，當呢個方案最後社會同埋政府都話要做啦，到最後咧，原來係唔得嘅。原來咧有一啲巴士線咧，去到譬如話六啊六 A 啊一 A 啊嗰啲咧九號啊嗰啲喺個啱啱喺個路嘅隔離咧，你夾硬擺嗰個位置，又喺個中心嘅地帶咧，巴士總站係唔夠位嘅。咁最後咧又要重組，最後咧又要調動。咁我就真係覺得咁樣咧，政府就辜負咗市民。我哋好細心留意嘅就係呢個面積其實夠唔夠而家交通容量咧？即係政府一定要出嚟咧，係解釋。咁咧就同埋咧，我覺得係一個全面嘅諮詢，亦都包括咧社會上面活躍嘅團體咧，係俾出好多意見，裏邊咧都係好有價值。咁我相信咧，呢個係需要去討論嘅。唔該，陳先生。唔該，林委員。咁啊，繼續咧係侯永昌議員。多謝主席。我見呢、這個旅遊事務處咧同埋運輸處咧都相當努力啊。咁啊聽完咧，即係區議會同埋各界人嘅意見之後咧，都從善如流。即係最重要一幾點咧，就係都見到佢咧，都能夠咧將原有嘅巴士路線11+4嗰15條咧路線咧，都能夠咧喺完全翻翻去嗰個現有嘅位置。咁我亦都見到咧，亦都有預留咗一啲空間，亦都有的士嘅上落客點。咁啊喺即係。我作為交通運輸委員會主席啦，其實對於交通嗰、那個使用啊，同埋嗰個咧就係非常之關注嘅。咁我見到佢能夠咧接受到呢個民意，係一個即係能夠一個進步嘅改善。咁亦都見到咧，佢喺呢個情況之下咧，亦都會將佢活化同埋擴建尖沙咀碼頭，會增加啲觀景台，咁啊會推會擴展一啲即係商鋪啊，能夠鋪。餐廳等等，讓市民能夠即係普及，能夠去到多啲地方去欣賞，亦都將呢個廣場保留特色。咁我覺得咧，就既然都能夠進一步能夠改善咧，希望都能夠即係將基本上嘅一個鐘樓啊、旗杆啊、天星啊等等呢啲咧，都基本咧都能夠盡量保留啦。咁啊，盡量去改善一啲設施，讓市民有能夠多啲嘅休憩嘅地方，咁啊，我個人係支持呢個嘅方案嘅，多謝主席。繼續係孔超華議員，主席，其實有關呢個尖沙咀露天廣場嘅計劃咧，即係我都睇翻少嘅資料背景資料嘅。咁喺2002年即係構思啦，咁2003、2004年喺油尖旺區議會咧，係原則上都得到支持。咁喺2005年5月30日。在我哋油尖旺區議會交運會咧，係作出討論嘅，咁亦都係有共識咧，以致令到喺立法會喺同年咧，就是、通過咗撥款咧，7500萬，即係去處理呢個露天廣場計劃。咁如果喺今時今日話點解要使咁多錢做呢個項目咧？咁我覺得喺6年後講翻即係當時嘅嘢咧，咁我覺得就係好即係、就是、我覺得就都唔知點樣去形容啊。咁我諗我哋向前看，睇翻而家最近呢一兩年，我哋喺過程之中，喺規劃同埋刊憲之中咧，收到唔同意見。我亦都見過，即係收到有啲團體啊、市民，即係好多嘅意見咧，就主要就關於嗰15條巴士線，即係原先嗰個迴旋處咁樣，即係擔心點樣影響到即係市民嗰個交通嘅問題。咁我今次睇翻呢個新嘅呢、這個咁嘅計劃書上嚟咧，咁我覺得。其實佢都寫得好清楚啊！咁佢聽到計劃之後咧，其實有兩點咧，咁我覺得係有即係踏出咗一個正確嘅方向嘅。咁佢而家呢度講到咧，係15條巴士線咧，係完全係翻翻去呢個總站啊！咁當中佢點樣去安排細節嘅嘢咧？咁我認為都要再要詳細去解釋翻嚇。咁第二，佢文件中亦都
好清楚咁講咗咧，即係最近2009年嘅諮詢會收咗5000份嘅反對意見，咁喺2010年亦都收到有成13000多封，咁我呢度會如實講咗出嚟嘅。咁另外一點咧，我認為咧係就住呢個天星碼頭呢個咁嘅優化計劃咧，係將呢個露天廣場係融合咧，咁我講埋1分鐘。咁我覺得咧係其實一個值得一個考慮嘅方向，因為你兩個項目咧當然係唔同項目，但係如果係一次過一拼去做嘅咧，咁我覺得係總比分開做係好，而且亦都可以即係處理埋而家碼頭前面嗰啲鐵嘅油桶啊漏水嘅問題。咁另外咧，我亦都收到唔同市民即係唔同團體嘅意見咧，咁我覺得咧其實都認為咧呢個咁嘅改善咧係一個正面嘅開始。咁當然有好多唔足嘅之處。咁我希望咧旅遊發展局同埋部門咧係因應呢啲團體嘅要求咧係清楚解釋啊，即係逐點。其實我覺得係一個好務實，亦都係好好嘅意見咧，係點出啊，即係碼頭嘅規劃啊，巴士裡面嘅點樣去擺得落，即係頭先同事所講咧，咁點樣去處理啊呢啲活化同埋一個保育嘅一個咁嘅角度咧咁樣啊，咁我希望咧有關資料咧部門係應該係直接多啲溝通同埋詳細解釋入去。好，跟住係陳文友議員。主席，第一嘢可以讚揚話咧，終於咧嗰個旅遊署政府都同意咧，將巴士線原來公交交匯處保留。咁都見證咗咧，當時咧佢一直都話咧已經起咗尖東嗰個啦，所以跟住你又一定要搬走啊，即係話自己打自己嘴巴。而家你已經既然保留咗10多條線呢度嘅話咧，即係表示當然咧你規劃本身係錯誤嘅啦。亦都係咧，第二你而家個我哋呢個天星碼頭廣場唔係好大啫，你唔好當咗係古巴咩革命廣場啊、巴林嘅珍珠廣場啊，甚至乎柏林嗰個所謂嘅自由廣場，唔係嗰啲咁嘅廣場，你面積唔係好大嘅。而家你將佢好地地都改咗去，仲要就話應該係擠巴士，又擠火車，又擠渡輪，擠到嘢落去嗰陣時行都唔使行噶啦，肯定。仲要擠埋啲人落去都唔使行。我覺得最重要就話，我做工程唔可以為做工程而做工程嘅。咁呢啲咧，形象工程即係會浪費公帑。最重要而家古物諮詢委員會已經準備評級，將巴士站同埋附近一大堆嘅一系列嘅建築物咧係評級。咁嘅話，在這個階段之下，你就政府就去偷步，那這個做法實際上就不對的。我建議就很簡單，你不需要說什麼，你將現在執正去，譬如有些報紙檔或者那些電話亭，你合埋執正去，跟住呢你美化回原有在現階段你美化回去，鋪個地下又好，怎樣都好，保留回現時，不需要做建築上重大的改動。那到時你改名做什麼廣場都不要緊，咁咧改動越少越好，即係保留翻以前公共交匯處不變。你而家你又要減咗6成面積，減咗4成面積，即係剩得幾大啫？你咁細面積點樣做世界級廣場我都唔明。咁嗰個屋苑廣場又差唔多，呢、這個唔係我講嘅，係政府講嘅。話呢個做法根本由頭到尾都唔通嘅。第二 ，OK， 你俾幅咁嘅圖擺喺度，平面圖畫下畫下畫下，乜都可以畫出嚟噶啦。仲衰過人發展商賣樓啊，擺埋有模型俾你睇啊！你可唔可以一個模擬圖俾你睇到將來設計成點樣冇？嗱，至於另外一樣嘢，我想講埋嘅話咧，天星碼頭要重建啦。其實我哋重建咧問題唔大，但問題呢個係香港地標。咁如果拆之後，如果拆成點，大家都唔知道。咁樣嘅話咧，就如果問我如果支持嘅話，呢、這個就不負責任嘅。咁一幅圖似樣啲嘅模擬圖都冇，你公仔圖都畫出俾你睇啊，都冇。咁而家你話通過支持再刊憲，咁即係點咧？政府一次又一次自己打自己嘴巴，之前又話巴士站係喺嗰度噶啦，唔係浪費曬。咁你將來嗰度做乜嘢咧？就算你搬兩條過落去咧，尖東嗰邊都好大空間噶喎。不如你就維持翻而家呢個咁嘅報告，你喺上面再做改良。你改做乜嘢廣場都唔緊要，又唔而家呢個方案係不倫不類，喺落之後都唔知道做乜。咁我諗咧，而且根本咧。巴士站嗰度咧，小巴嗰啲商小巴的士嗰邊咧，的士商會咧係亦都係反對嘅，據所知係部分團體反對嘅。咁我諗咧，到最後我諗咧呢個只係一個嘥錢嘅方案，係不倫不類。咁我想建議保留現時嘅做法，喺再唔再改良多啲。好，陳文議員用曬3分鐘時間㗎啦，咁啊繼續係關秀玲議員。多謝主席。
嗱，啱啱我哋大家都即係聽都已經聽清楚咧，就運輸署同埋旅遊發展局嘅嗰、那個佢哋簡介。咁作為一個新嘅天星碼頭公共交匯處同埋即係依個兩個方案，即係可以講係兩個用名稱嘅一個方案嘅情況咧，我哋都睇到。但係依度咧，我自己對於你話原有嘅巴士站嘅路線。都是原封不動咁樣維持喺現址度咧，依、這個方案咧，我覺得係好，即係好切合到現在嘅需求。咁依個我係表示支持嘅。但係另一個我有個擔心係擔心到就係講到個小廣場問題啦。咁咧減少地面嘅容量啊，嗰、那個容量，咁對於交通嘅吞吐量是否足夠呢？嗱，依個咧我係有擔心依度咯，因為如果嗱運輸署嗰個方案具體啲，再進一步嘅具體到方案俾我哋睇到咧，咁我咧更加好啲啦。咁另一個咧就我都睇到依度運輸署都有個佢話，即係都係代固定咗具體嘅設計方案後，再一步諮詢我哋。咁依個咧，我表示歡迎嘅，因為點都係一步步嚟啦，又唔可以一步登天噶啦。作為我哋議員嚟講，咁都希望處方可以進一步一步步嚟啦。起碼而家15條巴士線係原封不動放翻喺依度，咁我哋已經係好嘅。咁但係你話即係另一個啦，減少咗地嘅用面積。以嚟嗰個交通嘅巴士真係個吞吐量可唔可以足夠咧？依、這個我真係希望進一步我哋可以更加清楚啲，咁俾我哋可以廣大嘅用者或者係市民都清楚啲。特別嗱，而家咧我都睇到咧有啲團體真係好擔心，佢個擔心就係等於我自己真係個擔心，都話個吞吐量夠唔夠，個佔用面積係咪足夠？咁依個都我覺得都係一個值得希望處方都聽到依個聲音咯。咁就進一步對我哋嗰個真正嘅使用者。OK， 唔該曬。唔該曬，關振明議員。咁仲有一位依份議員係盧永祥議員。多謝主席。咁咧就其實呢個交通交匯處咧就討論咗都有起碼7-8年嘅。咁頭先都背景介紹咧，上屆交通運輸委員會咧其實都係討論同埋通過咗。咁當時即係我都係負責呢個交通運輸委員會啦。咁就我覺得都其實當時除咗交通運輸委員會有討論之外，其實我都參加過好多公眾嘅諮詢嘅。咁我理解咧，即係當年其實都有聽社會意見嘅，咁就並唔係話當年政府冇聽社會意見，咁呢個我覺得都應該講翻句公道説話。咁主要係未聽得好咧，咁呢個另一個問題啦。咁今時今日就政府提出一個修改方案係咪好咧？我覺得需要討論啦嚇。咁但係即係我自己個人嚟講，當年其實我都係有份贊成嘅，咁即係如果話而家我出嚟要反對，咁我覺得又説不過去。咁同埋咧，就我覺得即係我自己都係一個使用者啦，咁我經常都要行尖東海旁，甚至有上去影下相。我覺得嗰度其實嗰、那個而家個交通問題都係存在，因為嗰度而家比較狹窄啦，同埋天星碼頭前面嗰、那個所謂人縫，我唔知咩咧，都係比較。陰暗同埋喺對交通流量方面係有個困難喺度嘅。咁你香港其實一直都被人詬病咧，個旅遊點不足同埋旅遊設施不足嘅。咁起咗星光大道其實好咗好多。咁但係咧對於個人流量嚟講咧，如果有個廣場其實一件好事。咁呢個我自己嘅睇法。咁至於個廣場點樣設計咧，咁當然呢個係我唔敢講話而家呢個係好。咁但係咧，我覺得係一個方向，我哋係需要廣場。至於裏邊我哋點樣保留我哋嘅古蹟，譬如天星碼頭，我個人覺得係值得去保留啦。咁同埋咧就係我覺得要考慮因為我覺得譬如天馬之星，我都收到一份文件啊，唔好意思，我再講埋個分鐘啦。咁佢哋其實我覺得佢哋都唔係話即係鐵板一塊就一定完全反對。咁我覺得，如果我哋某方面即係能夠大家有一啲共識、互諒互讓咧，我覺得係我個人希望咧，就係我哋能
夠，即係雖然話而家咩就嚟競選或者可能比較不利，但我覺得應該佢我哋議會應該爭取咧係達成一個方案，因為我覺得香港社會需要進步嘅嚇，雖然我哋要保留古蹟或者我哋保留好多嘢，咁但係咧亦係發展亦係需要。咁如果能夠有啲共識，有啲互諒互讓，能夠達成，即係我哋將來有個新嘅地標又好咩，即係總之係鬆動啲嘅旅遊嘅環境都好咧，咁其實都係需要嘅。咁呢個我睇法，多謝。好，咁我都有少少查詢咧，因為即係假設有新方案之下咧，天星小輪嘅營運咧會唔會即係進一步即係個營運條件會惡化咧？同埋即係天星小輪即係對於你哋呢個嘅工程咧，即係呢個新嘅方案咧，佢哋嗰個即係睇法或者個評估係點咧？第二就係話工程期間咧，其實會否即係對頭先講過啦，即係完成之後咧，嗰個流量上面咧就係即係有啲嘅顯示出嚟嘅。咁工程期間你哋會點做咧？同埋對嗰個即係附近嘅交通環境其實有幾大影響咧？咁希望部門咧可以即係就住相關嘅提問係作出回應。咁或者加時間俾阿廖太。多謝主席，多謝咁多議員俾我哋嘅意見。咁首先咧，或者我再簡單即係講講我哋今次即係希望諮詢各位嘅係其實就係我哋今次呢個新嘅發展即係呢個廣場嗰個未來發展嘅路向。咁所以頭先大家都好多議員都明白咧，就係話好多細節嘅嘢，特別是個設計嗰方面個圖啊，或者嗰啲細則咧，或者嗰個迴轉處入邊嗰啲嘅設計啊，個交通安排咧，其實好多都係一啲我哋現時嘅方案嚟嘅，咁但亦都係有好多可以係修改嘅空間啦，亦都我哋會繼續聽大家嘅意見嘅，咁亦都留意到咧有議員咧都提到咧關注到咧嗰、那個即係保育啊嗰啲嘅問題啦，咁我哋都其實都會就住我哋，因為而家我哋只不過講緊個概念啦，講緊個構思啊方向啊咁樣樣，咁我正如頭先我都在文件都有講到啦，我哋跟住嘅除咗要做刊憲之外啦，我哋都係需要咧係要就住我哋而家呢個嘅構思咧，係再去做一個詳細深入嘅一個技術性嘅研究同埋評估嘅，咁我哋先可以落實咧嗰、那個設計嗰方面嘅一啲嘅大綱或者係一啲嘅圖啊咁樣樣，咁所以喺呢個階段咧，我哋係未有一啲好具體嘅。即係設計就頭先所講話，我哋諗住擺一架古董巴士啦，或者係一個火車卡，呢都係我哋而家研究緊嘅一啲嘅方案嘅啫。咁亦都詳細嘅設計圖咧，係會係遲少少咧，我哋係要做完呢個技術性嘅評估啦，我哋先至會係去進去嗰個階段咁樣嘅。咁至於保育嗰方面咧，我哋都係知道咧有團體咧係去信咗啲俾呢個古物諮詢委員會啦，係希望咧就住呢個天星碼頭啦，同埋巴士總站作出一啲評級。咁我哋亦都知道古物諮詢委員會咧，佢哋個首要嘅任務咧係要做咗個1444個即係揀選咗出嚟要先做評選嗰啲嘅古物先，然後咧就會再將嗰啲新嘅新嘅一啲嘅建築物咧，就再作出評估。咁我哋咧亦都會一路同古物諮詢委員會同埋古蹟辦事處咧緊密聯繫嘅。咁我哋希望咧，就佢哋咧都可以即係到我哋係做設計有去到設計嘅階段，有一啲嘅大概嘅設計嘅概念出嚟嘅時候咧，咁我哋都會係希望咧，佢哋做到一個評級俾我哋啦。咁我哋咧就亦都希望就住個評級咧，我哋如果有需要修改就會修改。咁我哋一定會係尊重呢個古物諮詢委員會俾我哋嘅評級嘅。咁所以呢方面咧，大家唔需要太擔心啦。咁亦都我哋其實今次嗰個重新嘅定位咧，即係頭先議員好多時候都仲講緊即係比美堅度廣場咁，即係我哋都其實都知道咧，我哋今次呢個因為個面積都細咗少少啦，咁我哋亦都係亦都嗰個主題咧，頭先大家都有提到嘅特色咧，係會係即係做翻一個帶翻出嗰度係一個公共交通交匯處一啲嘅歷史嘅展覽啊嘅場地咁上下啦，咁所以咧就即係嗰個廣場嗰個意味咧，就亦都冇咁重噶啦，比起以前，咁亦都因為同天星一齊做啦，咁我諗大家都有留意新聞，都見到天星個計劃。
咧，喺海濱事務委員會嗰度咧，都係將天星部分嘅地方希望係開放俾公共人士可以係使用嘅。咁所以我哋都希望兩樣嘢合併咗之後咧，其實個公共空間俾公眾人士去使用咧，係仍然都可以係即係保持翻係多嘅。咁所以我相信咧，我哋即係其實喺呢個階段咧係好初步嘅階段啦。咁所以咧就即係詳細嗰啲嘅設計嘅內容啦，同埋具體嗰啲計劃啦，我哋會係一路即係會去到某個階段，我哋都會去到區議會再諮詢大家咁樣。咁我哋都留意到好多即係提到5G 旗杆啦，咁喺度想特別都即係講講咧，就其實我哋個計劃裡面咧，我哋一路都係諗住都會係保留嘅嗰啲尖沙咀嘅鐘樓啊、5G 旗杆呢啲特色咧，一定要我哋要保留，同埋我哋都希望做一啲嘢係配合翻整體嗰度嗰個環境嘅。咁亦都有議員講到話，啱點解唔保留翻個巴士總站就算啦咁樣咁。我哋都留意到咧，即係正如頭先有議員都講到咧，其實天星碼頭對出嗰個行人路面嘅地方咧，都其實係比較黑同埋窄嘅。咁相對嗰度人流都即係好多嘅時候咧，咁亦都見到有好多人咧行過去搭巴士，即係行去啲巴士坑行去搭巴士嗰度咧，其實都係即係嗰個步行環境咧，其實都唔係好舒適咯，即係。因為即係嗰個行人路面好窄啦，另外嗰度有個巴士站，如果你要過去搭巴士，又要睇車，要即係睇住有冇巴士轉入嚟咁。咁所以我哋都希望可以改善到嗰度嘅環境啦，連同埋天星碼頭一齊嘅設計。咁希望讓大家咧都可以咧喺嗰度咧有一個好啲嘅步行環境，同埋咧亦都有更多嘅地方咧去欣賞我哋嘅維港景色咁樣。咁至於頭先有議員都提到嘅摩地道嗰、那個嗰個嘅 PTI 啦，咁我哋就個喺政務文件交代啦。其實我哋都諗緊咧，嗰個嘅新嗰個喺摩地道嗰個巴士總站個用途嘅。咁而家我哋都係持一個開放嘅態度。咁我哋都知道有議員咧就都有即係建議話俾我哋話係擺旅遊車。咁我哋亦都有知道運輸署咧都有同業界一路都有聯絡，亦都。即係有聽佢哋嘅意見咁，我諗我哋作出平衡之後咧，我哋都希望可以諗到一個好嘅方案咧，就可以係完全平衡曬各方面嘅利益咧，就嚟到好好咁使用呢一個摩地道嘅巴士站嗰個嘅PTI 嘅。咁至於頭先咧就主席咧有問到嗰、那個工程嗰個問題啦嚇，咁我諗工程期間咧就應該我哋都會係即係會好留意嗰、那個即係嗰、那個嘅安排咧，路政署嘅同事都知道咧，就是、會係盡量希望係減少對路面嘅影響啦，同埋交通嘅影響啦，同埋對巴士線嘅影響嘅。會盡量咧就係即係會做嘅時候，亦都分期咁樣去做啦。咁希望嗰個影響係減到最低，亦都會留意到一啲即係環保嗰方面嘅問題啦，即係將噪音啊同埋嗰啲空氣污染啊減到最低啦。嚇，咁就大致上我就嚇，我諗我希望運輸署同事再就住天星碼頭同埋嗰個轉處嘅設計或者仲要補充嚇。車軌員或者我就咁多位議員咧，喺即係交通運輸啊，同埋即係天星碼頭邊小輪嗰方面咧，我即係同大家做一個整體嘅回應。咁咧，陣間有一啲技術嘅細則嘅問題咧，我都請我同事阿李生咧就再同大家回應。主席各位議員，我諗確實尖沙咀天星碼頭廣場嗰個計劃咧，喺即係油尖旺區議或者喺交運會咧都討論到幾次。我自己咧都嚟過好多次，向大家即係議員啦，去即係交代我哋政府嘅方案或者係任何嘅設計，我哋講過。咁第一樣嘢我想講嘅咧就係話，其實咧大家各位議員咧係睇到咧，喺過去嗰幾年裏邊咧，我哋先後嗰兩次嘅刊憲或者我哋同埋旅遊事務處嘅同事嚟咧，我哋係不斷吸納緊係區議會嘅意見啦，各位區議員俾我哋好好嘅一啲嘅構想啦，或者其他。在社會上高好關心呢個計劃嘅一啲嘅團體嚟，我記得我上年嚟嘅時候咧，議會俾咗一個好重要嘅方向性嘅要求，就係話：一
嗰個廣場嘅設計嘅所有嘅配套，特別喺交通嗰方面，交通我哋要維持佢暢順啦，巴士線我哋要盡量諗一個方法，諗一個方案，要擺翻陣佢哋翻入去。咁大家而家睇到咧，我哋即係拎翻出嚟嗰個方案咧，第一巴士線係發展。關秀玲議員提即係嗰個吞吐量泊位問題夠唔夠咧？如果大家係留心一啲睇一睇我哋而家嗰個方案咧，大家係會睇到我哋係有15條巴士線，我哋有15個泊位。咁呢個咧大體上咧，我哋覺得呢個喺絕大部分嘅情況之下咧，係可以足夠應付嘅吞吐量。當然可能有啲時候咧，大家喺個路面上高咧會觀察得到咧，間唔中會多一兩架巴士，可能有16架、17架、18架。咁但係呢個咧，正話其實我同事李生都解釋咗，因為嗰個路面嗰個闊度咧，我哋喺新嘅設計咧已經係擴到係超過2條行車線，咁所以咧我哋係即係相信咧呢個係唔會對個交通咧係造成擠塞。正話我同事亦都係就大家幾個比較重要嘅一啲嘅喺索士巴利道嗰一帶嘅路口嘅交通流量咧，向大家即係俾咗啲數字大家。大家其實睇到咧，好簡單呢個理解咧，就話即使喺而家我哋新嗰個方案下低咧，嗰幾個比較重要、大家關心嘅路口咧，其實個吞吐量都係冇問題，亦都仍然咧，佢哋嗰個剩餘落嚟嗰個容量咧，仍然大家睇到咧係嗰個仲有一個好大嘅寬闊度喺度，咁亦都係唔會出現呢個交通擠塞。15個泊位，15條巴士線翻去咧，我相信除咗有尖旺區議會嘅議員之外咧，我諗即係成個九龍區嘅即係搭巴士嘅市民咧，大家都應該係可以放心咧，就係將來大家係一定可以繼續坐翻巴士咧，翻去文化中心，翻去天星碼頭。至於我哋話喺個廣場上高，大家正話有好多意見，擺火車。擺舊巴士，或者甚至乎正話，即係有議員即係提話，係咪會擺喺度啊？我相信呢啲都係我哋政府各個部門喺成個諮詢嘅過程，喺過去嗰幾年不斷聽到民意，翻嚟俾我哋嘅一啲嘅意見。咁其實喺呢一度咧，我諗即係旅遊事務處嘅同事會同我哋再諗到廣場嘅設計嘅時候咧，就會一拼再去諗諗呢一方面。咁所以咧，主席，我覺得咧就係、話，其實我哋政府咁多個部門喺度咧做嗰個規劃嘅時候咧。我哋係同區議會一齊咧，大家係一個演進嘅過程。我自己唔覺得喺規劃上高，我哋不斷咁喺度聽完大家嘅意見，吸納完曬啲團體嘅意見咧，我唔覺得有一個規劃錯誤喺度。至於我哋喺近期有一個新嘅概念出咗嚟，就係話我哋要去活化天星碼頭。咁呢個咧，其實我相信大家如果都記憶所及，其實喺以往議會裏邊咧，亦都有議員提到過啲嘢。即係做咗個廣場之後，咁、那個碼頭仍然係我哋即係比較殘舊嘅，咁似乎都有點即係不像樣，或者唔係個效果唔係太理想。咁所以其實我哋一路喺度聽大家嘅意見嘅時候咧，我哋一路都有同天星小輪咧係大家保持聯絡，睇下公司嗰個意係點。咁所以正話主席問咧就係、其實一個好重要嘅重點咧就係、話我哋一路有同天星小輪公司大家係。就個廣場嗰個計劃嘅發展，就個碼頭嘅活化咧，我哋係即係大家係有保持同埋有個溝通。咁所以而家呢個新嘅概念，我哋話係將活化天星碼頭呢一個融入埋去，即係廣場嗰個發展裏面咧。其實呢個係我哋公司咧，大家都係有一個意願去做。咁但係當然活化個碼頭咧，概念同埋個方向咧，我哋大家都支持嘅，亦都同意。咁但係個具體個技術嘅細則咧。我哋係仲要花多一啲時間咧，去即係探討，因為大家都知道，其實個碼頭都係一個超過50年嘅一個建築物。點樣可以做得好？點樣做得靚咧？將來再有機會嘅時候咧，我哋係好樂意咧，同埋即係個廣場嘅設計都有嘅時候咧，就向大家再去交通。咁至於具體其他剩翻落嚟嗰啲即係交通嘅問題咧，咁我請我同事再講。主席，各位議員，我只係想補充兩點，因為頭先蘇主任都已經都提咗有關嗰個剩餘容量嗰樣嘢啦。咁我想問下咧，那個容量啊係咪足夠咧？到時開工嘅時候會唔會出現咗咩問題咧？咁樣咁我想解釋俾大家聽，其實咧我哋運輸署咧喺呢個修訂方案裏面咧係仔細詳細咁樣反覆研究過。
同埋咧亦都係各方面嘅辯證咧睇得到咧，而家嗰個面積咧係足夠咧係符合而家我哋提到需要嘅交通要求。或者講少少啦，其實咧我哋就都研究過幾個唔同嘅方案，即係話佔嗰個廣場嘅30% 啊、40% 啊、50%，其實都睇過唔同嘅方案。我哋好仔細咧都檢查過佢嗰、那個個可行性。咁結果咧，我哋最後咧個分析咧就證實咧，我哋可以喺呢個而家呢個四十嗰個方案咧係即係覺得係比較咧係應該獲得支持嘅。呢個第一樣。第二樣咧，我就想回應翻陳偉強議員啊，可能佢唔喺度。咁咧就係講有關的士站嗰個問題。咁其實咧就新嘅方案咧，大家見到係有的士站嗰個安排，咁亦都同原本個的士站咧個相距都冇遠。咁就而家嘅整個交匯處裏面嘅行人環境嗰個提升啦，亦都係即係比而家嗰個的士站嚟講咧係有好大進步。咁咧，我希望咧大家咧即係都要了解一下而家嗰個使用有關服務嘅居民或者係市民咧，係應該係對佢哋一大嘅提升服務嘅。咁多謝主席。好，咁啊，仲有冇議員咧係需要提問㗎？有兩位，一位係黃萬成議員。各位主席，我一次用曬三分鐘啦。咁啊，我自己個人覺得聽到呢度好清楚咧。旅遊事務處同埋各個相關政府嘅部門咧，就係、是、的而且確係充分考慮到我哋油尖旺區議會，特別係交委會嗰個建議，亦都聽到市民嘅聲音同埋各方面嘅訴求咧，係從善如流。現時呢一個新嘅設計概念咧，我係表示歡迎嘅。而過去，大家非常關心或者話用非常擔心的地方，其實亦都係得到充分的回應。具體嚟講，就係話尖沙咀碼頭巴士總站的15條嘅巴士線，全部係可以翻翻去天星碼頭，包括現時11條巴士線，作為終點站喺嚟到天星碼頭嘅。咁而新的交匯處咧，係可以提供原有15條嘅巴士線運作的巴士站。仲可以容納係16架嘅的士輪候嘅的士站，同埋呢一個嘅的士落客點嘅。咁呢一點咧，我相信係令到我哋係更加放心對呢個設計。而呢個露天廣場咧，佢喺嗰個概念上、設計上咧，亦都係已經包含咗大家都係希望有嘅集體回憶嘅元素同埋保育嘅元素。咁我亦都係睇到咧，就係話天星小輪的正。藉住呢個嘅機遇咧，係可以希望咧係可以提升而家嘅設施，同埋擴展呢個碼頭。目的就係希望讓市民係可以有一個觀賞維港兩岸嘅景緻啦。我會憧憬喺嚟緊嘅時間咧，尖沙咀碼頭嘅一大片係會得到一個嘅優化。我相信呢個都會係本港市民同埋遊客所期待。主席閣下，我希望你能夠帶領我哋咧，就係對旅遊事務處所提出的呢個新嘅方案咧，係表示支持嘅。我個人認為呢一個方案係一個兼聽多方意見之後嘅一個多型嘅方案。我希望可以係得到支持，並且可以係盡快上馬。多謝。仲有兩位議員需要發言，莊永燦議員。多謝主席。尖沙咀係旅遊區，整個計劃咧係充滿誠意嘅。是想將巴士總站咧變成一個有主題性的露天廣場。原本係大家構思是8500平方米，最後咧就變為5100平方米。咁雖然唔夠倫敦嘅 Trafalgar Square 大，但係都是一個廣場。政府亦都接受咗市民的意見，保留咗運輸交匯的功能。有議員憂慮15條巴士線夠唔夠回轉，但係呢種困難是可以克服的。咁我哋為咗要改善呢個地方嘅用途，令到香港尖沙咀呢個旅遊區變得更有吸引力，點解呢個露天公園我哋露天廣場我哋唔接受咧？呢個係件好事嚟噶嘛，我哋應該放手俾政府去做呢件事咯。況且呢件事傾咗咁耐嘅，咁大家而家提出負面嘅意見，想令呢個計劃唔能夠成功係錯噶嘛。我哋應該支持政府。最後係梁偉權副主席，剛才李生同阿蘇生分別咧，都係喺呢個交通安排嗰度，就俾咗詳細嘅線色，亦都即係俾咗信心我哋。但係當然佢俾咗信心，代表我哋一定有呢個信心。但我又覺得我哋今日喺呢個分鐘係
聽完兩位講完之後，我哋就對於交通安排作一個判斷咧。呢、這個就係言之尚早同埋過問，因為我咧在座都唔係交通方面嘅專家，我覺得拎出嚟諮詢嘅時候，自然有社會大眾、有使用者，亦都係有一啲即係環評嘅，或者有一啲嘅交通方面有啲嘅關注嘅人咧，係會出嚟講嘢，係咪啊？即係如果你今日係呃我哋嘅，你都呃唔到社會大眾噶嘛？呢個好簡單嘅道理。第二嚟講咧，當然你話細咗成40% 或以上咧，係咪仲變？翻返去以前的廣場咧，我覺得就冇可能嘅啦，係咪？我哋要實事求是啲。如果你話咩都唔變，淨係減咗40% 以上，然後再咁樣再設一個廣場咧，我自己都好大保留其實。但係掉翻轉頭講，而家咧個天星碼頭嘅佢嘅發展計劃就正正一個契機嚇。我覺得香港唔需要要將呢個廣場或者係咪廣場都要比美邊個地方邊個廣場冇意義嘅。其實我喺我記憶之中。呢幾年嚟，香港嘅各大政黨，建制派好、民主派好，啊、或者普通嘅冇政黨嘅政客都好，都普遍關心西九龍，都講一同一樣句説話，就係、是、我哋要西一個美優美嘅西九龍廣場，而呢個位置正正天星碼頭位置，正正就係呢個西九龍廣場嘅中間，點解我哋唔去優化佢？係嘛？我唔理你將來係咪廣場都好啊，你總之你要令到佢優化好，用埋個分鐘。啊，呢係好事嚟㗎，係咪先？即係老實講，你係唔係話而家係好優美咧？佢要百分百保育咧，見仁見智。我個人就唔認同。借翻轉講喺而家個政治氛圍度，即係你哋已經係好盡能力去採納民意啦嚇，話面對嗰個社會氣氛咧，保留翻曬15條巴士線。咁但係當然我都要陪同你哋一齊接受。但你問翻我，老實講，係咪六號路 A 千秋萬代都唔能夠合併咧？係咪一定要保持落去咧？我諗運輸署有睇法，我自己有睇法。我睇法未等同於美孚新村嘅同嘅居民嘅睇法。但係我哋社會係咪永遠都唔向前望咧？呢個值得要大家思考一下。嗱，所以我會即係呼籲，即係社會各界咧，係用一個冷靜、開放同埋前瞻嘅嗰個嘅思維去睇呢件事咯。咁啊，議員嘅提問咧就去到呢度啦。咁啊，剛才聽到咧就係旅遊事務助理專員嘅問題咧，咁就都提出，即係我哋今日咧就需要喺我哋會議當中咧係要即係表態啦，即係是否？即係支持定唔支持呢個相關嘅即係新嘅修訂方案啦。咁咧就我諗係時候咧，大家都需要即係表達翻大家嗰個即係意向，即係是否支持定係反對啦。嗱，咁另外咧，阿林浩陽議員舉手，但係咧就阿林議員咧，你成日三分鐘嘅時間咧已經用曬㗎啦。啊，咁我亦都要對其他議員咧係公道嘅嚇，咁啊抱歉。咁啊，不如呢個時間咧，抱歉啊，不如呢個時間咧，要求咧，因為而家你要表決啊嘛。表決係開放翻，即係我哋點樣去處理呢個表決？表決嘅準則啊，同埋我哋點樣去做咧？我哋講翻每人咧講翻一分鐘，起碼要嗱，我哋都要咧，我諗我知道你係主持啦，你交俾我主持啦，好唔好啊？因為你嗰個發言時間已經用曬，你唔好令到即係議會嗰個進度咧係受到阻撓啦，好唔好啊？因為你其他議員已經對你嘅已經有意見啦，希望你停止你嘅發言啦，好嘛？夠啦，報告。林浩陽議員，請你停止你發言啦，好唔好啊？請你停止你發言啦，好唔好？區議會同埋有會啊，做一啲研究報告出嚟。嗱，你咁樣，你再咁樣，我唯有休會嘅啫。之後先至睇個係咪你休會都休會。主席宣布休會三分鐘。冇呢樣可能，即係嘥時間。唉，嘥時間。好啦，咁啊，以下嘅時間咧，我哋就住相關嘅。新嘅方案咧，咁我哋區議會，我哋嘅議員咧係需要大家去表態。咁咧，我諗咧，頭先大家要發言嘅，經過大家三分鐘最多嘅發言當中咧，大家已經充分表達咗咧你哋嘅意見。
咁我諗咧，以下嘅時間咧，大家集中處理，我哋咧就表達大家嘅意願，好唔好啊？咁大家同意？好。咁啊，請各位議員咧係盡快翻返去座位當中，好唔好啊？支持 A 權，咁我諗就係支持，即係有個新嘅修訂方案啦，即係支持啦、反對啦，或者係冇意見棄權啦，即係係嘛？咁啊，我諗係就住呢三個方案咧，大家就表達啲意見，好嘛？主席講程序啊，主席本講提出嘅程序嘅問題咧，就係、話，當而家要決定去投票嘅時候咧，我哋要求由尖旺區議會亦都判。一個金額出嚟咧，係同政府而家呢個方案，同埋社會嘅團體，包括係的士啦、天星啦、啊、自由份子、我分呢個好啦。咁或者不如咁啦，林議員，我諗咁樣，即係呢個咁突然間提出咧，其實亦都有議員不在場，咁喺度咧嗱，係咪有議員需要發言？咁永遠都有議員。係，葉國忠議員，葉國忠議員，呢個可以嘅。主席，我反對林浩陽議員呢個建議。今日係政府提出嚟一個方案，我哋都需要一個表決。頭先我相信咧，要發言嘅議員已經充分表達咗意見，不論係支持或者係反對。如果林浩陽議員咧，或者佢所屬嘅黨派係覺得有個頭先佢口中嘅一啲建議或者係諗法嘅話，我覺得係歡迎佢喺下一次嘅會議或者適當嘅場合係透過上即係提呈文件嘅方式去處理，而並非喺度做一個臨時又要再要求討論。我覺得呢個咧係唔係一個正確嘅做法，亦都對一啲頭先經已發言表達意見不過已經離場嘅同事都有個唔尊重喺度。嗱，我諗啦，不如咁啊，我哋簡單處理啦嚇。咁嗱，第一我就對於阿林浩陽議員你嗰個意見咧，我自己唔同意嘅，因為你我諗需要澄清，大家都清楚啦，好嘛？澄清咧就話，我諗大家都清楚啦。我諗大家不如簡單啲，即係落到去表決個程序啦，好唔好啊？係你嗱，你係咁嘅話，我唯有再休會嘅啫。嗱，如果你不厭其煩繼續係阻大家時間咧，我係唔介意係再休會嘅，唔係話硬上弓嘅問題，因為你三分鐘時間你的確已經用曬。你如果你覺得你三分鐘唔夠嘅話咧，你應該精簡你自己發言，好嘛？唔好喺度再破壞我哋議會秩序啦。好啦，我哋以下嘅時間咧，我相信主席唔係咁樣嘅。我覺得今次議員應該未齊之餘，唔應該表決嘅，表決不負責任啊！葉所以我覺得今次咧，我覺得議員唔可以話重新去諮詢啊咩咁。我覺得2002年嗰個咁嘅階段咧，咁我覺得即係議會嘅運作啊，同埋政府嗰個即係執行咧，其實我覺得係根本永遠都做唔到嘢。唔該，主席，其實大家我諗咁啦嗱，我諗其實大家要傾嘅，大家喺發言時間已經講曬。咁我自己覺得咧，即係而家呢一個階段，大家咧係就住政府要求。我哋係就住相關嘅意見，嗱頭先大家有疑問嘅，亦都已經問曬，你哋意見亦都講曬。咁我諗去到呢個關鍵環節咧，大家表達翻大家意願好唔好啊？好嗱，咁啊，首先冇澄清係咪古蹟股嘛？嗰個歷史建築物評級嘅問題啊，完全冇講過喎。咁而家偷步嘅，我哋如果接受頭先知道啊，陳文友議員，你咪行開咗。其實咧，剛才咧，即係我諗大家議員啊，在座嘅人，大家都聽到咧，阿袁太咧已經係就住你嘅提問咧。唔係啊，佢都未有結果，咁你點樣做乜嘢啫？咁樣你多餘嘅，有人有結果，你唔好做結果先。陳文友議員，我諗咁樣，完全都不負責任。假如每個環節細項，大家都要所有嘢落實咗嘅話咧，咁其實咧就大家。就即係有唔同嘅意見啦，咁我覺得你係可以表達嘅。咁如果你覺得少少相關嘅意見，假如咧真係話大家不滿意嘅，咁你哋做一個表態咯。我自己覺得係咁咯，好唔好啊？因為咧你咁樣搞咧，其實大家呢個議程咧，你拖到九點鐘，你都唔會完得到。唔係，我拖，根本就唔適宜去表決啊！今日啦，咁你咪唔好表咯。係啦，咁你可以選擇你嘅取向啦。咁樣適宜表決咯，我建議。好，咁啊，好啦，我哋開始表決，我哋開始表決。啊，主席，我哋開始表決，我哋冇足夠資料進行。表決佢而家係話任何表決不負責任㗎。好，我哋進行表決。咁啊，反對嘅同事請舉手。如果你反對嘅，請你舉手。我呢個代表陳偉強議員。係睇到。好，咁啊，四位議員咧係提出反對。點解要記名表決？記名啊，冇問題啊，你記名咯，係啊，記名冇問題。反對嘅係四位。
咁就贊成嘅議員請你舉手。喂，好啦，係咁先啦，係咁。15个议员是赞成，是弃权的议员请举手。有没有弃权？好，咁啊喺度咧就宣布15位议员咧就系赞成，4位议员是反对，0票嘅。系咪仲有一个未举手？唔系啱啱噶，十位同举手。系。授權啊嘛，陳偉強係授權，係咯，所以阿博士你係投你係贊成，投咗票反對，啱啱噶，投咗票係咪？啱唔啱？佢係投咗陳偉強。不如贊成嘅舉多次好唔好啊？贊成嘅舉多次嚇，贊成嘅舉多次，唔好意思。系，唔好意思啊，系16位议员赞成，4位议员反对，系唔好意思，头先讲咗一段噶，咁喺度咧就政府提出嘅一个新嘅修订嘅方案咧，咁就有请港区议会咧系赞成嘅，啊，14比6。16比4，唔好意思，好，咁喺度咧，我宣布咧呢个议程结束。向你诚意推荐 iRead。iRead 是什么来 ?iRead 是一个公共出版服务。公共出版服务主要服务非政府组织、公民社会组织、网民等等，将他们的书籍、刊物和 blog 等等发成电子书，令到读者可以随时随地利用 iPad、iPhone 或者其他手提电子装置观看电子书内容。这个就是 iRead。